Hello，大家好，我係上地產 Mandy 啊。喺珠海今晚航安新城周邊嘅話咧，用600萬咧就係攞低今日嘅一套別墅單位嚇。咁我所講嘅話咧，淨係講無批嘅一個狀態下嚇。而呢一套示範單位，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嘅話，亦都可以私信翻 Mandy，睇下大概需要加價幾多。咁今日咧，我哋係嚟到咗珠海金灣嘅九洲保利天和第4期嘅一個別墅區當中，而家帶大家一齊簡單睇下我哋170平方嘅一個雙拼別墅咧，究竟係如何嘅。咁首先嘅話咧，而家我哋睇緊嘅呢一套咧，係我哋嘅一個57棟嘅101單位嚇。咁由呢一度嘅話咧，首先如果係屬於中間位嘅呢一啲雙拼單位嘅話，佢全部停車嘅話咧，都係直接咧落我哋嘅一個地下停車場嘅。而且咧中間位嘅別墅嘅話咧，地下室咧都會有雙層咁樣嘅喎。OK， 咁跟住落嚟同大家一齊嚟分享下啦。由入門口開始嘅話咧，沿住側邊咁樣進入玄關，然之後再進入咧就係屬於我哋嘅入門位置啦。咁沿住側花園呢一邊嘅話咧，去行翻嘅話咧，兩邊嘅話咧，其實佢成個單邊位嘅呢一啲雙拼別墅當中嘅話咧，佢嘅花園大概都係會喺80平方左右咁上下嘅。基本上咧，每一戶嘅一個差距咧都唔會太大嘅。咁沿住呢一邊過翻嚟嘅話咧，首先呢一邊嘅話咧，佢係屬於一個拉平狀態下呈現出嚟嘅一個地方，亦即係呢一個位置。咁同時嘅話咧，佢亦都會有一個相對比較大少少嘅一個採光井位，亦都係設置喺呢一個位置。咁呢一度嘅話咧，基本上咧都係屬於即係開發商咧有少少改動，但係咧基本上咧，如果無批收樓嘅情況底下嘅話咧，都會有咁樣嘅一個空間。咁再沿住過嚟呢邊咧，就會到我哋嘅後花園位啦。咁其實咧，雙拼嘅一個別墅單位當中嘅話咧，花園就唔係佢最大嘅亮點嚇。咁佢比較大嘅亮點嘅話咧，基本上咧都係喺我哋嘅室內為主嘅。咁而家帶大家一齊嚟感受下佢室內嘅空間啦。咁我由後門呢一個位置進入嘅話咧，其實就會正式啦嚟到咗我哋嘅室內部分啦。咁室內呢一邊嘅話咧，首先佢亦都係採用緊呢一種直通式嘅一個戶型。咁首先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客廳、餐廳以及我哋廚房位啦，因為咧夠長身嚇，所以嘅話咧，廚房出邊嘅話咧，仲可以做到一個中島台位置。咁啱先咧，亦都有講到話加建嘅部分嚇。咁加建嘅部分嘅話咧，就而家餐台而家所處嘅呢一個位置咧，就係屬於完全加建嘅一個狀態下啦，嚟到呈現翻嘅。咁呢個加建嘅費用嘅話咧，基本上就係你加建咗有幾多平方，而你購入嘅單價係幾多，就用呢一個價錢咧嚟報翻俾我哋嘅住建部門，咁樣就可以做翻咁樣嘅一個效果嘅。OK， 好，咁沿住呢邊嘅話咧，中島台過嚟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廚房嘅話咧係採用緊 U 型咁樣嘅一個設計下，咁整體嚟講嘅話咧，170幾平方嘅一個別墅單位嘅話咧，佢嘅一個廚房其實係相對會比較細少少嘅，咁大家睇翻自己嘅一個生活現狀啦，嚟到取決翻嘅。OK， 咁再沿住呢一邊出翻嚟嘅話咧，就會去到我哋嘅一個入門嘅一個玄關空間嘅。OK， 咁成個1樓呢一邊嘅話咧，佢嘅設計咧就會相對比較簡約少少，而170平方嘅呢一種雙拼戶型嘅話咧，佢係冇設置到我哋嘅電梯空間嘅。咁沿住呢一邊嘅話咧，喺我哋嘅樓梯落負一層之前嘅話咧，係會經過我哋嘅一個公共嘅洗手間位置嘅，亦都係供應翻我哋成個1樓嘅一個部分嘅。而好多朋友嘅話咧就會問啦，Mandy 啊，如果係冇電梯嘅情況底下咧，1樓有冇機會咧再去設計翻一個長輩休息嘅區域嘅話咧？嗱，咁而家咧我哋所見到嘅呢一個茶室嘅位置嘅話咧，其實就可以完全圍起佢，然之後做一個長輩嘅一個休息區域啦，亦都係完全可以嘅。主要咧睇翻大家自己唔同嘅需求情況啦。OK， 睇完咗我哋成個1樓之後，而家帶大家一齊落我哋嘅負1樓感受下啦。由我哋1樓咧落到嚟之後咧，我哋首先會嚟到咗我哋嘅夾層部分嚇。咁夾層呢邊嘅話咧，佢係呈現咗一個 U 型咁樣嘅一個過渡空間。而喺 U 型嘅話咧，呢一邊嘅話咧，唯一一個可採用嚟到做翻一個工作室啦，或者一個私人空間嘅情況底下嘅話咧，就係而家咧我哋所處嘅呢一個位置啦。而呢一邊嘅話咧，佢目前嘅話咧，全部採用緊嘅話咧，都係以護欄咁樣嘅形式，所以同我哋嘅地下室嘅話咧，亦都係有關聯嘅一個部分嚇。咁呢一種舒適程度嘅話咧，相對嚟講，亦都係較為舒服嘅。而且嘅話咧，成個夾層嘅話咧，因為咁樣嘅一個改造嘅話咧，亦都完全唔會感覺到任何嘅壓抑嘅。OK， 好，咁睇完咗我哋嘅夾層部分之後嘅話咧，我哋沿住呢一邊嘅話咧，再翻嚟嘅話咧，又會嚟到咗我哋落樓梯嘅一個地方嚇。咁其實咧，好多朋友嘅話咧，如果之前咧有睇過咧，我哋前面嗰邊另外一套嘅一個雙拼單位嘅一個裝修嘅話咧，就唔難發現嚇呢一套嘅話咧，其實屬於佢嘅仿製版嚟嘅，而且嘅話咧，佢只不過係喺顏色啊，同埋有比較多嘅一啲細節上邊嘅話咧，進行咗一個改造嚇。因為呢一邊嘅話咧，基本上嚇
佢嘅一個除咗顏色唔同之外嘅話咧，規劃出嚟嘅一個感覺嘅話咧，基本上係屬於一致嘅。咁由樓梯咧落咗嚟之後嘅話咧，首先我哋先嚟睇下比較大少少嘅一個區域嚇。咁大少少嘅區域嘅話咧，就會係我哋啱先啦。中空嘅呢一個中間嘅一個會客區域啦，而呢一個客廳嘅區域嘅話咧，因為佢係非常之方正嘅一種設計啦，所以嘅話咧，成個負一層嘅一個感覺上邊嚟講嘅話咧，對比翻我哋無論係195還是係240平方嘅呢一啲戶型都好嘅話咧，佢嘅一個感覺嘅話咧，都係可以呈現出一個更加大同埋挑高更加高嘅呢一種感覺嘅，因為咧佢嘅地下室嘅一個高度嘅話，亦都係可以做到2層啦，所以咧相對嚟講，亦都係屬於呢一種中間位嘅呢一啲別墅單位比較大嘅一個特色嘅，而且嘅話咧，佢嘅車全部都係直接啦停落我哋嘅地下停車場嘅，咁呢一點嘅話咧，亦都係同我哋出邊外圍嘅呢一啲獨棟別墅咧比較大同埋比較明顯嘅一個區別嘅。OK， 好，咁我哋沿住喺我哋嘅會客區域之後嘅話咧，沿住呢邊咧就會嚟到咗我哋酒吧台品酒嘅一個區域啦嚇。咁其實咧佢整體嘅一個設計嘅話咧，基本上因為無批啦，所以咧大家可以睇翻自己嘅一個生活動線同埋需求咧，就可以進行翻一個改造啦，同埋設計咁樣嘅。咁沿住呢邊嘅話咧，就係屬於我哋嘅一個全酒嘅一個區域嚟嘅嚇，咁亦都係相對嚟講咧比較好少少嘅一個空間嚇，因為係角落頭嗰度，而且嘅話咧係冇窗嘅一個狀態下嚇。咁再沿住過嚟呢邊嘅話咧嚇，大家亦都係可以咁樣一路咁樣去兜翻嚇，咁我哋嘅一個儲物室啦，然之後再過嚟呢邊嘅話咧就係一個展示嘅區域啦，以及咧我哋車位嘅一個位置嚟嘅，咁我哋由呢一度咧係可以正式咧入到我哋嘅一個室內區域嘅，所以佢亦都係採用緊呢一種即係相對嚟講有少少即係雙手層入到嚟之後嘅呢一種感覺嚇。OK， 咁沿住呢邊嘅話咧，就屬於我哋嘅車位部分啦。OK， 好，咁睇完咗呢一個區域之後咧，我哋再繼續咧沿住入邊繼續望翻下，因為佢仲有一個細嘅區域咧係喺入邊嘅。OK， 咁沿住呢邊嘅話咧，我哋就會正式啦係嚟到我哋嘅一個保姆間啦，同埋我哋嘅洗衣房咁樣嘅一啲區域嘅。咁佢就係偏向於我哋嘅側邊，另外一邊咁樣嘅一個區間位嚇。咁沿住呢度，首先洗手間、洗衣房。另外一個洗手間，咁呢一個洗手間嘅話咧，基本上就屬於一個保姆使用啦。另外一個嘅話咧就客人使用。咁當然啦，大家可以後期咧自己再進行翻一個改造嘅。咁再沿住過嚟呢邊嘅話咧，就我哋嘅保姆間啦。OK，咁睇到呢度嘅話咧，成個負一層部分嘅話咧，就同大家一齊分享完啦。跟住落嚟，帶大家一齊上2樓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域啦。而家嘅話咧，我哋係上到嚟2樓啦。咁2樓呢邊嘅話咧，由樓梯一上到嚟咧，就會嚟到咗我哋2樓嘅一個公共洗手間位置啦。而且佢採用緊亦都係一個乾濕分離嘅設計。沿住呢邊嘅話咧，就會嚟到咗我哋第一個套間位。咁呢一個套間嘅話咧，入門首先櫃體，然之後再入翻嚟洗手間乾濕分離嘅設計，再轉個身咧，先至會正式嚟到休息區域。而且咧，成個休息區域嘅話咧，佢仲會帶有一個景觀嘅露台啦，係私人擁有嘅喎。咁呢一種感覺嘅話咧，睇起身亦都係相對會比較舒服少少，因為咧望翻過去，全部都係屬於我哋嘅別墅區域。而喺中間位置嘅呢啲別墅嘅話咧，有一個比較明顯嘅缺陷係乜嘢啦？有少少可惜嚇，就係別墅同別墅之間嘅話咧，佢中間嘅一個隔絕位置嘅話咧，係比較短嘅，所以嘅話咧，你基本上都係別墅望別墅嘅呢種感覺。而由側邊呢一邊嘅話咧，嗱而家我哋可以睇到嘅呢個露台嘅部分啦，就屬於我哋下邊啦加建出嚟嘅一個位置嘅頂部，而再去做翻個改造翻嘅。而呢一種設計嘅話咧，你淨係需要補下邊嗰一層空間嘅一個資金就 OK 噶啦。咁如果你再繼續搭翻上去嘅話咧，咁就按2層嚟計。咁所有嘅面積嘅話咧，就重新再進翻個計算。咁由呢一邊進入嘅話咧，嗱呢一間嘅話咧就屬於一個小朋友嘅房間。咁呢一個嘅話咧係2間房組成1間房嘅呢種感覺嚇，所以佢就會有一個獨立啦，用嚟玩嘅一個玩具房或者係電競室嘅區域。而由呢一個拱門啦，太空嘅一個造型啦，進入咗之後嘅話咧，就係2張床嚇。咁如果係真係2個男嘅小朋友或者係2個女仔嘅情況底下嘅話咧，哇呢一種感覺咧就真係十分之舒服嚇。小朋友咧可以擁有咁樣嘅房間嘅話咧，真係一種唔同嘅體驗嚇。OK， 睇完咗2樓之後咧，而家同大家一齊再嚟感受翻我哋3樓有個區域啦。而家嘅話咧係正式嚟到咗3樓。3樓呢一邊嘅話咧，由樓梯上到嚟之後咧，首先我哋就會
去到我哋嘅一個天台嘅一個部分嚇，咁呢一邊天台嘅話咧，佢係一個長方形嘅一個設計嚟嘅，咁舒適度方面咧都係還算 OK 嘅。好，咁睇完之後，我哋再繼續咧睇翻佢室內嘅一個區域啦。咁三樓呢一邊嘅話咧，佢作為一個主人房嘅一個套間嚟到呈現翻嘅，而且咧佢同我哋嘅一個露台嘅話咧係兩邊開嘅一個感覺嚟嘅喎。咁由呢一邊進入咗之後嘅話咧，嗱主人房嘅話咧亦都存在咗一個加建嘅部分嚇，而佢加建嘅部分嘅話咧係喺我哋洗手間嘅一個區域嚟㗎，而休息區域呢一邊嘅話咧，舒適度亦都係相當之高㗎。直接嘅話咧有個露台，而且咧佢嘅休息區域當中嘅尺寸度咧，亦都係十分之唔錯㗎。咁沿住呢邊咧，我哋再繼續咧嚟到睇返。首先嘅話咧，我哋嘅一個衣帽間咧係呈出幽靜嘅感覺，咁由呢一個推拉門進入嘅一個部分嘅話咧，全部原先嘅話咧都係屬於一個露台嘅一個部分嚟嘅，所以咧你睇到佢嘅頂部嘅部分咧就可以更加清晰咁樣去了解翻嘅。所以咧佢做完之後咧，全部加建嘅部分咧都係採用緊玻璃加鋁合金嘅設計，所以咧從而亦都會導致咧呢一間呢一個洗手間嘅話咧，佢係會比較熱少少嘅喎，因為咧玻璃加鋁合金嘅話咧，即係可以好明顯咁感覺到就係佢完全咧係被太陽所直射到嘅呢一種感覺嘅。但係咧頂部嘅話咧，可以做翻我哋嘅廣服，而成個洗手間咁樣改造完之後咧，雙盤嘅洗手盤、獨立嘅一個淋浴室啦，以及我哋獨立嘅一個浴缸區域啦，都係可以做得到嘅喎。OK，咁我哋成套別墅嘅話咧，其實睇到呢度咧，基本上都已經係同大家分享完噶啦。如果大家有興趣或者咧想了解更加多詳細資訊嘅話咧，亦都歡迎大家留低留言或者直接致電預約 Mandy 過嚟睇現場啦。咁未關注嘅朋友嘅關注同撳旁邊嘅小鐘，咁樣先可以及時接收到你嘅最新消息。下期再見，拜拜。